阿媽啊呢個。有啲嘢。好 Q 呢個仔呢個老豆。阿媽。應該。坐低先，呢個阿媽嚟講。你睇下，你唔好問人啊，你睇下。喊咩啊？夠嚟啦！8點啦，開飯啦！睇電視。睇電視。未煮好。去煮飯。你叫食飯。大手指。啱啊！唔係，媽。2厘分。4嘢手。你喊咩？做咩？成績點？鬧咩佢？咩鬧咩佢？冇啊！有翻去，夠啦！4嘢手。俾我嚟啊！你擺低，你擺低，你同我咩啊？擺低，擺低咯！你坐低，做咩啊？我問仔，成績點？唔關我，坐低聽，關你事，坐低聽。好老啊！其實咪兩個仔。成績點？答我啊！幾多分？幾多分？好啊，50分。50。老蕭啊！點解咁？點解咁？好夾硬。邊教仔？關我事！我做嘢啊！我做嘢。冷靜啲，你煮飯。我做嘢啊！你有錢，你有錢去邊玩？打電話，聽電話，何揾你？咁要點？你答我。努力啲有咩用？冇啦，老師乜嘢啊？嘈夠未？都係講唔到，一世講唔到個字。